我就走咗㗎啦。就偷懶啦。係啦，咁啊去咗邊度咧？去咗又養金魚啦，嗰啲啦，又畫到成地雞嗰種啦。係。咁所以咧就對於藝術方面咧都係偏愛咧係畫畫呢方面。大家好，喺香港呢個充滿活力同埋創意嘅土地上邊，藝谷 Art Valley 致力推動藝術嘅發展，為本地藝術家提供支持與平台。我哋相信藝術唔單止係表達情感嘅方法，更加係連結社區、啟發思想嘅重要渠道。Art Valley。咁啊，我想問啦，除咗牡丹之外，你有冇啲咩其他嘅事物咧？例如可能花啊，或者其他山水啊咁樣㗎？嗱，至於我佢畫嘅畫嘅種類咧，係比較闊嘅。係。啊，咁啊有陣時我哋係好似比較流行嘅畫錦鯉啊。好似畫係山水啊。有陣時畫到咧係花鳥嗰種咧，咁比較係闊些少啦。咁至於我哋個山水咧，我就係好似我哋後邊呢度有兩張嗰個山水啦。係。一張咧就叫做係雲海。群山雲海，群山雲海。咁呢張咧叫做曙光。咁睇到咧就係一邊係光嘅，係夏氣啦。過嚟，咁所以咧佢呢個咧亦都係有多少西化嘅色彩。係。點樣睇得出？因為佢以前嘅國畫咧比較沉實些少。係。咁以嶺南派嘅山水咧就比較係色彩係斑斕啲。咁所以咧我哋都有咗兩種嘅嘢夾埋一齊。好似我哋有係嶺南派嘅嗰啲色彩啦，同埋有北派嘅墨。一般北派嘅寫嘅山水嘅皴法咧就比較明顯嘅。咁好睇我哋嘅山水嘅皴法係同埋傳統嘅好多嘅嶺南派嘅皴法係唔同㗎。咁呢個咧，所以我呢兩張畫都有結合咗係西方啊同埋中國嘅畫嘅畫意啊同埋筆法喺度啦。咁至於嗰邊一個我畫嘅鶴，亦都叫個題名叫天賜良緣。咁點解叫天賜良緣啊？孖住。係啊，因為咁講，因為鶴咧代表有多少係叫做咩咧？係仙鶴啊。係。咁咧大數咧都講佢比較係有多少係吉利啦，天上嘅吉祥嘅鳥咁叫做天賜良緣咧，咁變咗係天賜俾佢哋喺一個咁廣闊嘅地方自己自由覓食啦。同埋係可以係相親相對一對即係咁樣咯。你睇我嗰幅畫亦都係啦，寫嘅後景係好深遠。雖然張紙係比較平，但係你係望落去咧係有一個深遠嘅度。一睇落去咧就望到一個好深遠啦，同埋個視野好廣闊。咁前中後景都一張好平嘅紙就可以寫得到出嚟啦。咁仲有一個係我哋畫個鶴一個特點。一般畫嘅鶴咧，多數都以係勾線填色為主。但係你睇我隻鶴，係睇得到隻鶴嘅質感。毛髮毛啦，同埋係可以睇到佢有個叫肌肉嘅感覺。就係同一般嘅就咁勾線填色係兩回事啦。咁你一睇落去就好有立體感喎，好像真同埋好有佢嘅質感喺度啦。咁呢個係我係比較係即係喺呢個畫種度鑽研嘅，都係着重於係咩咧？係一個係比較真善美同埋一個透視嘅質感想寫出嚟啦。咁我想問咧，你嗰啲畫咧有一啲中西融合嘅元素喺度啦。咁以前你去學畫嘅時候咧，係咪都會去即係睇下人哋西方嘅感覺係點樣？因為我本身我哋學過喺少年宮已經學過素描。係。亦都學過係油畫。我有一個油畫老師咧喺全國攞到冠軍。哇！咁佢但係油畫咧就係有個我哋覺得有個咧就比較以前嘅油畫啦，就同而家油畫咧有個唔好嘅咧就調色嘅時候用嘅都係一般係天拿水松節水咁樣，所以對身體咧有多少唔係幾好。係啊。咁而家嗰種就好啲，就水溶性嘅油畫啦、油彩啦，咁比較就係提高咗即係唔會話好似以前咁吸埋咁多嘅啲廢氣啦。咁我哋都跟過寫下油畫啦，亦都寫過係素描啦。咁
咁所以我哋對於嗰啲立體感啊，同埋個光感啊，都比較着重。咁所以寫出嚟嘅立體感啊，同埋質感比較係個透視啊，比較係明確些少。Art Valley 一路走嚟，成個心路歷程咧，冇可能係一帆風順嘅，點都會有啲嘅挑戰，中間會有啲阻滯，影響到你嘅創作，或者有啲事件嘅。我哋觀眾分享下喺你創作過程中，諗唔通，會唔會有呢啲情況？呢個實情咧，就係每一個藝術創作者都有嘅。實情每一個藝術創作者都會經歷過呢段嘅時間。係。好似你係畫咗一輪，成日都覺得冇乜係進步，睇嚟睇去到嗰幅畫都係咁上下。咁嘅時間咧，個個都係有好多時咧，好多人咧有一個咧講法就話，如果你係咁嘅時間咧，你又停咗佢。係。停咗佢再去睇，譬如你係畫開牡丹嘅，咁你停咗畫唔好畫。你又再去觀察下真正嘅牡丹啊，去牡丹園睇下啊，其他地方更加深入了解下先，你重新揸個筆咁反而對你咧有個好處。逢親啊，每一樣嘢你習慣咗咧，就好難再跳翻出嚟再係做噶啦，所以咧就情願係停咗佢咯。咁又至於有啲咩趣事咧，我哋最記得有一次。係北京釣魚台嘅一個畫展，咁邀請我哋過去一個山東個地方叫祖莊咁喺嗰度咧做一次係現場揮毫嘅拍賣。咁我哋當其時咧，我同埋係一個深圳嘅畫家啦，咁幾個人一齊過咗去，應約過咗去之後咧，就喺現場度作畫啦。因為現場作畫咧就全部排開晒，一立咁個個喺度畫噶啦。咁全部都係全國各地嘅畫家去到嗰度。係。咁當其時我畫咗一張係荷花啦，畫咗一張係牡丹啦。畫畫嗰陣時已經係圍到好多人去睇，因為點解？因為我哋係嶺南派。上到去嗰邊嘅係山東咧，基本上都係屬於北派。佢哋嘅畫種咧比較係沉實，同埋用嘅筆比較豪放。嘅色澤比較係以墨為主。我哋嶺南派上去一畫，哇！全部用晒色彩咁嚟，所以圍到滿晒啲人喺度睇。哇！點解呢個畫家會係啲色彩會咁斑斕嘅？即係有啲咁嘅感覺啦。到咗我哋畫完之後，咁輪到去到係開始拍賣啦。我哋拍賣會嗰陣時，就一張一張咁拎出嚟拍賣啊！咁突然間有一個係當其時嘅係收藏家啦。咁我過到嚟喺我面前問啊，呂老師點解唔見你啲畫上個拍賣嘅？咁去咗邊啊？因為全部都係跟住去啦嘛，已經差唔多拍到成大半噶啦。咁我亦都覺得奇怪喎。咁冇計啦，咁嗌當時期嗰啲管理人員。即係上去睇下點解會係咁耐都唔見啊？點知啲管理人員上到一睇，兩張畫都唔見咗，俾人撻咗。兩張畫都唔見咗，啲人覺得佢太過可愛啊嘛。咁咧又驚住投嗰陣時投唔到啦，咁咧就失咗蹤兩張畫。哇！咁偷畫喎。咁點辦咧？咁當其時北京電視台個領導啊，呂老師。既然呢個人咁中意你個畫，不如你上去畫過兩張俾佢啦。冇辦法啦，咁我就上去重新畫過兩張畫，就俾咗佢，一當佢拍到啦，即係咁咯。佢出咗錢就當佢拍到。咁呢個咧就真係好大嘅一個係笑話啦。當其時同我係攞咗收藏咗兩張畫，呢個原來係當地最大嘅石油公司嘅老闆。當個會一散咗之後，佢話：呂老師，你今日唔好走啦，你跟我翻我公司度，幫我睇下我公司有啲咩需要畫。卒之我就跟佢開架車開去咗佢公司度，一畫咗10幾日。咁呢個真係咧，所以有陣時人咧，人結人緣。咁呢個又係我係即係最大嘅一個係點講？叫住係趣事啦，開心事都有人係賞識到你嘅嶺南派嘅嘢。哇！好多人賞識，不過啦，重點嚟啦，
佢嗌咗你去畫10幾日係咧啊，嗰啲嘢點計先？嗰啲就係交情上嘅嘢啊，嗰啲就一般都好少俾得 OK 嘅係啦。哦，咁仲有一個喎，之後唔係嗰一次喎，跟住咧仲邀請我去咗3次。嗯，咁你諗下，即係對於嶺南派嘅畫種喺北邊，喺北派嗰邊係個影響力都算好大，係，因為佢哋當地嘅睇嘅嘢多數都係以墨為主。嗯啊，我唔係話佢北派唔好，北派有佢嘅特點，佢寫嘢係好豪放，同埋用筆係好巴辣，嶺南派做唔到。嗯但係對於色彩同埋嗰個係物件個真實程度啊，同埋寫實咧係唔及嶺南派。嗯，啊，呢個係兩派嘅各有嘅長短處。咁都好好喎，即係佢哋唔會話排斥，因為佢哋自己有固有嘅風格，就唔會覺得哦你嗰啲咧我就唔中意，即係冇嗰種嘅排斥感。起碼佢係會欣賞，惺惺相惜。係啊，咁講啦，藝術方面照計係邊個人都唔會排斥，係，即係好似你着件衫，你都中意着件最靚㗎啦，係嘛？好似任何人都中意最靚嘅嘢擺喺自己屋企啦，一樣啦，都係以美為主啊。最緊要係咁咯係。啦。咁有冇話即係其實喺你嘅創作入邊咧，你有冇特定係有一啲嘅主題啊？你係中意去做創作嘅？例如可能你頭先即係呢個比翼雙飛咁樣啦，我當係啊。咁呢一種嘅感覺嘅話，你係會中意某一個嘅 style 啊，定係你自己即係都話咩都可以試下嘅，咩都可以攞嚟做創作嘅咁樣咧？實情咧創作呢方面咧，即係好多人咧有一個係比較係點講啊？即係一個專題啊，或者係一個係即係主要去攻佢嗰方面嘅呢個方面。實情我哋即係同啲學生都講，好似你學畫嘅時，你唔需要心急，乜嘢都想學，乜嘢都想畫。其實你係打好個底。好似油畫嘅，你掃好素描嘅基礎功。咁如果你國畫寫好白描同埋梅蘭菊竹咧，呢4方面嘅畫咧，已經係差唔多係你係可以係吸收咗同埋領略到係畫呢種畫國畫嘅基本功㗎啦。咁實情咧，你係做好你自己嘅底子其他方面咧可以係。差唔多唔需要話你點樣學咧，你應該領會到，即係咁講咯。藝術嘅嘢就係你有個底之後再意會，咁你就可以畫到你自己嘅創作。哇！咁有冇話有啲乜嘢作品咧？你自己覺得哇，我畫完之後咧，我真係好欣賞自己，其他人又欣賞，我自己欣賞。有冇呢啲你中意或者佢入邊背後嘅故事？點解你咁中意呢個作品咧？嗱，好似因為我哋當年咧。喺御畫國課度咧，畫過係好多年嘅畫。咁我哋進入御畫國課嘅時咧，當其時係全香港嘅畫家都喺御畫國課嗰個大堂嗰度咧係即席揮毫。哇！咁我哋當其時亦都喺嗰度即席揮毫嘅。咁咧就我畫過一張紅棉，係當其時俾御畫國課其中一個老闆收藏咗。咁佢咧後期我就喺御畫就簽咗約啦，喺御畫度畫咗5年啦。咁佢有陣時落嚟同我講，佢老師，我夜晚瞓唔着覺咧，就將你張紅棉掛出去，你慢慢欣賞喺度睇。我話係咪㗎？我話係啊。咁咧真係對於我哋咧畫畫嘅人咧，真係好有感觸同埋好有感動。即係你畫嘅嘢能夠係瞓唔着覺都拎出嚟睇嘅。咁你話係咪好心滿意足咧？催眠曲嚟嘅，睇完之後覺得哇，好安然咁瞓着。係啦。我見到你都有啲眼泛淚光嘅感覺。所以咧，我哋咧都比較係都覺得自己即係唔會話學嗰樣嘢白費咯。都係自豪嘅呢件事係啊。好咁啊，呂老師啊，咁啊而家現代咧有好多唔同嘅新潮派嘅作品啦，咁樣當代嘅藝術啦，會唔會咧？你會覺得啲人會即係 focus 咗喺去即係了解啊，或者去欣賞嗰方面嘅創作咧，而少咗去了解嶺南山水畫咧，會唔會有呢方面嘅文化衝擊嘅咧？你覺得？咁講啦即係藝術方面咧，實情係冇乜叫做衝擊嘅。
因為互相學習啊，互相係交流啊，呢個係必然性啊。好似我哋去學西方嘅嘢啦，西方亦都學我哋嘅嘢啦。好似我有一次去到大芬村，大芬村你哋個個如果係畫畫嘅人都知道喺深圳嗰度一個畫油畫嘅地方。咁當其時我哋去到睇見咧就係咩咧？當時其掛住啲油畫咧，全部係用咗係國畫嘅筆法畫落去。哦，係用國畫嘅筆法畫落去油畫布上面。係啊，咁啊基本上啲人哋都吸收咗，即係西方學中國畫啦，一樣啦。好啦，調轉將來，好似我哋係中國畫嘅，亦都係好多係將係外來嘅筆法啦，或者係技法啦，轉化為係國畫呢方面。但係以我哋嘅即係觀察咗咁耐咧，學習係可以嘅，但係代替係唔得嘅。即係咩叫代替？咩叫住係本身即係嗰個畫種，佢個畫種咧係你國家個國粹嚟嘅。中國畫嘅國粹就係咩啊？筆墨。咁如果你係將係中國畫嘅筆墨全部係唔要，畫咗落去其他嘅西方嘅用筆啦，或者佢用色啦，或者佢嘅寫法嘅手法套咗過嚟咧，呢方面係唔啱。即係好似一樣啊。呢個好似而家有多少係嗰啲潑墨啊，或者其他嘢，唔係唔好。但係你好似一個係放煙花咁樣，係一剎嘅光輝，一睇哇都幾靚啊，幾得意啊，即係好似燒煙花一樣咯。咁實質你有冇個根咧？係冇根。點解叫冇根啊？嗌你再畫嗰一張得唔得咧？你本身都唔能夠做得出嚟。如果你係就咁潑落去，嗰啲個潑嗰個潑個人都識潑啦。撞彩係啦，即係冇咗個根啊。咁以我哋睇咧，就係都係以個根為主以筆墨為主。可以學習，可以運用，但係唔能夠取替。呢個係我哋嘅個人嘅見法。Art Valley 一剎那光輝咧就唔代表永恆嘅，咁所以咧真係好好地去處理咗自己嘅基本功，先去咧畫唔同嘅畫。咁但係其實即係就算現代嘅嘢啦，都會同我哋即係嶺南山水畫咧都會有即係影響互相嘅學習之處嘅咁樣。咁我想問下如果而家嚟講啦，我知道啊，呂老師咧都已經係好多有辦過畫展啊，亦都畫咗咁多唔同嘅畫啦。喺未來入邊咧，有冇啲咩大計啊？或者會想繼續開畫展啊？或者同邊啲機構合作啊？有冇呢方面嘅打算咧？呢方面實踐每一個香港嘅畫家都希望，即係希望咧香港有一個係系統性嘅專業嘅學校嘅發展。因為我哋覺得咧香港嘅對於係畫畫對於藝術呢方面嘅接班人都係未夠。因為點解佢未夠咧？國內咧係有一條龍嘅藝術嘅培訓。係咪即係以前你少年宮咁樣？係啦，嗱，好似細個嘅少年之家啦，大啲就少年宮啦，再大些少美術學院咯，再要專科藝術專科學院咯，即係有一條龍嘅國家資助嘅機構培訓。但係香港目前嚟講，我都未聽見有。咁所以咧，呢個係全香港嘅藝術家都希望香港能夠做到呢一點。而且香港政府亦應該係做到呢一點，等全部嘅香港嘅青少年都有一個係踏踏實實搞好藝術係嘅學校，一個進修嘅地方。我就希望能夠以後如果我哋能夠辦得到就最好啦。Art Valley 咁好多時咧，我哋即係都市人咧都覺得咧，即係香港係一個即係所謂文化沙漠啦。但係其實咧，我哋香港好多年輕人咧都好中意藝術創作嘅。咁但係如果咧，我哋即係會有好多其他嘅 support 啊，即係 from 政府或者其他嘅機構嘅話咧，我哋深信啊，我哋年輕嘅藝術家總會有出頭天嘅。咁所以咧，都希望我哋即係可以喺藝術路途上面咧，可以行得更加遠。你對我哋中意藝術嘅年輕人有冇啲嘅説話想同佢哋講，鼓勵下佢哋咧？呢個就希望係廣大嘅
青少年啦，同埋係藝術家，大家同心合力，將香港打造一個藝術嘅中心。藝術嘅中心。係啦。咁我哋都好希望咧，將來會有呢一日啦。希望我哋大家藝術家咧都繼續團結啦，可以喺佢自己藝術嘅領域入邊咧繼續 go further 啦，行得更加遠啦。好，所以咧我哋今日啦藝術真人品好開心啦，可以邀請到我哋嘅呂三石老師接受我哋嘅訪問。咁亦都期待咧，我哋之後會有更加多嘅機會啊，可以睇到阿呂老師嘅作品咧，可以呈現喺公眾面前。好，今日多謝你，呂老師 ，thank you。每逢星期五、每週五每逢星期五晚香港時間8點鐘，我哋 YouTube 頻道藝術真人品將會為大家帶嚟最新嘅藝術家專訪，深入咁去探討唔同藝術家嘅創作旅程。讓我哋一齊走入藝術家嘅世界，了解佢哋喺生活入邊點樣獲取靈感，從而喺作品入邊展現獨特嘅視覺。我哋希望喺呢啲對話裏邊啟發到大家對藝術嘅熱愛同埋思考。Art Valley